Hello，講下點樣快速完成呢個寶可夢傳說27G限時調查1、2、3關嘅。咁好啦，探索1公里就冇得快嘅，一定要探索1公里。跟住咧，無論你選擇3種寶可夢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方法嘅啫。好，探索完1公里先。如果你係揀呢個谷草葉嘅咧，就谷草葉啦。跟住睇下第二關先，第二關咧強化草可夢20次，跟住用好多星塵。理論上咧，你進化咗20次咧，自動用咗嗰啲星塵㗎。好啦，跟住將呢個，如果你選擇嘅係谷草葉嘅咧，你就要將月桂花進化，月桂花咧就係谷草葉先進化先，然後再將月桂葉進化，咁就完成咗。跟住咧，寶可夢獲到心心，最好就餵佢食呢個寶分啦。一個寶分6個，跟住再換另一隻，再餵佢食寶分，咁就搞掂啦。好啦，跟住2隻都係用呢個方法完成嘅。就如果強化嗰度咧，就用細啲嘅 CP 嘅值嘅寶可夢就好啲啦，就慳翻啲星塵嘅。好啦，都係啦，換2隻寶可夢，然後餵佢哋食寶分，即刻有12個心心。好。小腳呢樣啦，好啦，大家加油，再見。